好啦，咁就翻嚟講下，即係未講主題啊，應間會講主題。而家講咗即係呢個顏色經濟圈先。咁近排呢，即係呢個顏色經濟圈呢，就出現咗好多問題啊！即係佢哋即係有啲互相廝殺嘅情況啦嚇。咁幫佢哋算下賬先。點解要幫佢哋算下賬呢？其實大家要知道。黃色經濟圈咧就最初係啲黃友提出嚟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已經話呢啲根本都嘥 Q 氣嘅，你搞個黃色經濟圈有咩用啊？啲人咧根本就唔會即係純粹因為你係黃店就幫襯你嘅，你啲出品唔得，根本咧就唔會幫襯。咁喺另外一邊當然有人搞藍色經濟圈啦，咁嗰陣時仲有一條友叫西門子敬，佢都出嚟講啦，佢話正常人就會支持藍色經濟圈，咁嗰陣時我哋已經講，即係正常人咧就係、邊度就腳邊度平嚇，邊度即係使錢使得有價值，你就去嗰度使錢，就唔使講乜嘢經濟圈嘅。即係好老實講，嗰啲咩顏色經濟圈根本咧就係自己畫地為牢嘅啫。其實就咁而家有好多人仲會講黃藍嘅，其實你留意一下咧，喺香港做得成功嘅，即係某啲鋪頭咧，佢唔會標榜。而家你留意下，即係佢哋以前可能都係黃店嘅。佢哋都唔會標榜自己係黃店噶啦，佢哋又有得啲即係黃友自己講話呢個係黃店，但係佢哋唔會出聲嘅，藍店咁即係佢哋轉身係有一部分啦，即係慢好多嘅，即係結果咧佢哋自己都係個經營都係有困難嘅咁拖得車佢係留一言啦，佢話：哎呀，呢個美心都唔會講自己係乜嘢色啦。其實講真啦，即係你好普通嘅人會唔會話唔去食美心呢？即係如果喺屋企樓下嘅，咁你會唔會唔去啊？朋友一齊約咗去美心飲茶，你會唔會唔去啊？其實個現實就好簡單即係佢嘅出品 OK， 價錢公道，你就會去噶啦。其實好多嘢都係咁樣，做咩生意都係一樣嘅啫，即係。有啲鋪頭啲嘢賣貴啲，因為佢啲貨係靚啲，你就唔可能話喂佢自稱黃店，佢食呢個嘢即刻係因為佢係黃店所以賣貴啲。啲人呢會識計嘅，你唔好以為啲人唔識計先得㗎，即係你能夠即係攞錢出嚟食理念嘅人呢係少到冇有嘅，所以即係而家你睇到一直都係標榜係自己係黃啲鋪啲嘢唔掂嘅，其實都係要收皮嘅，其實就。而家係收皮嘅咁W 吹吹就話條齒徑咧就打劫正常人，咁梗係啦，佢話自己先係正常啊嘛，正常人係要反林鄭月娥嗰啲嘢噶嘛，即係佢覺得咁樣先係正常。其實而家最大鑊咧，嗰啲即係顏色生意咧，最大風險咧都唔係即係對家喎，對家一定都唔幫襯你噶啦。而家最大風險咧，其實係嚟自啲同路人嘅。我講俾大家聽，即係你留意一下咧，就係咁嘅即係好似阿布泰咁嘅拖得車提阿布泰嗱。咁我講下阿布泰，即係阿布泰當然佢係想特許經營啦，但係佢係老老實實係一定失敗嘅。即係我好老實咁同大家講即係賣嘅嘢即係貴。而家即係我哋有格價員去睇過啦，佢賣嘅嘢係貴嘅。咁但係啲質量好麻麻，咁如果你貴又麻麻嘅嘢，你話可唔可以即係成功呢？唔係唔得嘅即係你嗰個即係營銷能力好強咪得咯。你一開始已經講顏色呢，其實已經營銷能力係好乸差噶啦，其實就係咪先？咁波德車就話咩 X 細嗰間口罩，其實老老實實。嗰間唔係 X 細，好似係細 X 咁嗰個口罩公司，我哋之前都講過啦。佢好早都已經冇話自己係黃色嘅經濟圈一員嘅，佢冇講噶啦。其實你留意一下，即係真正而家仲可以成功營運嗰啲呢，其實佢哋係退出咗呢個，唔應該講退出，佢哋係放棄咗用黃色經濟圈嚟做宣傳，因為咁樣係趕客嘅。但係咧，你睇下藍友嗰邊咧，到而家都係有一部分咧，繼續喺度不斷講自己係藍嘅。我話你聽，咁樣係死梗嘅。本身已經少人過人噶啦，
你仲要標榜自己係藍色嘅，咁你係死狗硬，我只能夠講嚇。咁啊 Rita Ho 就話李梓敬、四方果仲成日講小黃人好心，佢哋咧仲講黃藍黐乸線。其實個社會咧差唔多回復正常噶啦。你而家留意下，即係香港個市面咧，即係做生意嘅人咧，正經做生意嘅人係唔會提黃定藍，係唔會嘅。仲有一樣嘢就係譬如有啲鋪頭因為話自己撐警俾人攻擊，搞到幾乎執笠，跟住去咗第二啲地方開鋪，好高調去開鋪嘅。喂，媒體仲好熱鬧啊！嗱，但係我講個真話俾大家聽，人哋喺內地都唔會話有愛國情懷又食嘅。好老實講，愛國愛港情懷撐藍店，你唔好咁樣諗，你嘥狗氣。即係你而家仲未醒嘅人呢，一定要醒，千祈唔好跟啲人走去內地投資嗰啲咩茶餐廳啊嗰啲咁嘅嘢，因為死硬嘅，出品唔得就死噶啦。茶餐廳，喂，好食係好緊要嘅。喂，有啲人去食2次藍店啊，難食到嘔嘅，唔去啦，梗係。有啲人去黃店污糟邋遢嘅，去2次都唔去啦，好簡單啫嘛，係咪先啊？嗱，拖得車就話鯉魚門嗰間茶餐廳因為冇競爭，所以仲可以生存。我唔知道佢有冇競爭，亦都唔知佢乜 Q 嘢。嗱，即係好老實講，唔係針對任何人。不過如果你話用嗰個 brand， 跟住再打撐警，再打藍色愛國嘅嗰個事頭婆跟住去大灣區大搞呢個藍色經濟圈，我就話俾你聽，你信去投資咧就死硬。我講個真話俾大家聽啫睇好咧就話呢啲人咧揾食無極限，佢哋咁嘅佢哋係靠呢啲揾食。有一樣嘢就係佢哋仲有係揾食無極限即係贊先生就話又藍又黃又同路人，好多群體。其實最大鑊咧就係啲藍友去咗之後，佢覺得你佢呢個就係最大鑊嘅。其實即係而家你留意下啲黃店好有一批咧，我預計會死嘅，有一批會死嘅。你留意下佢哋而家即係佢哋嗰個黃色經濟圈裏邊嗰個問題。即係佢冇錯，佢有1-2條友會出嚟講，我有曱甴腳黃店都冇所謂嘅。你傻嘅咩？你咁樣講啊，人哋以為你白痴啊！根本有少少黃嘅人咧，都唔會話走去食噶啦。即係好老實講，一見到即係咁樣污糟邋遢咁，係唔乸掂嚇。咁拖得車就話咪洗腳佬債券2.0，其實呢個我就提醒翻大家，即係呢個又係一個預警嚟嘅，一定係有人會揦嘢嘅。其實咁汪盧就話東莞咧就係黃色經濟圈唯一嘅成功例子。咁佢嗰啲唔係，嗰啲係叫淫業經濟圈啊嘛。佢呢個唔係黃色啊嘛，即係同佢黃色係唔乸同啊嘛。因為淫業經濟圈即係有卡拉 OK 又有酒店即係全部一條龍，跟住出嚟咧即係仲有雞煲食嗰啲，就係咁啦。嗱，咁何苦咧就話有啲黃嘅都 OK 嘅，唔係全部都差。佢肯做靚過出品嗰啲咧，佢係一定做得到嘅。舉個例子，即係有間嘢叫做加多拿，佢哋係 OK 嘅喎啲嘢，即係你話佢哋係黃咁樣，其實佢哋好精嘅，佢哋個老闆嗰啲咧唔會話自己黃噶啦，佢哋出品係 OK 嘅，同埋你睇得到咧市面上咧，佢哋真係有人去追捧佢嘅出品嘅，因為真係特色嘢嚟嘅，而且佢價錢真係唔算貴，即係呢間嘢。咁仲有而家就有個風波就係喺深圳有人又偷咗佢個名嚟開，叫做香港加多拿啦。咁佢又要澄清，就話即係冇加多拿。咁有啲黃友咧就梗係獻計啦，話俾人偷咗唔緊要，你喺嗰啲出品度加啲即係抗爭字眼咪得咯。你都傻噶，人哋加多拿個老闆好似你咁傻啊？梗係唔會啦，佢唔會出聲噶，即係好老實講。做包咪做包咯，做餅咪做餅咯。你認為我係黃就係黃，你認為我係藍就係藍，你認為我係冇顏色就係冇顏色，唔出聲咯，係咁噶啦。喂，其實一個社會正常就係咁嘅，就係唔會話呢間鋪係淨係黃，呢間鋪淨係藍，根本做唔到嘅，長期係做唔到嘅。咁Kitty Mel 就話邊度好食就係邊啦，冇都唔好理咩顏色，其實你都唔需要理嘅。講一般人。好食價錢公道即係如果你食店嚟講就係咁啦。其實即係你買嘢亦都係嘅，即係個產品唔係太差，OK 個價錢都 OK 公道，件事就完噶啦，係咪先啊？
嗱咁啊 cheap 啦就話而家杜汶澤咧就嗌唔好再分黃藍啦。其實個問題即係如果係杜汶澤咁講咧，我都唔知佢原因喺邊度啦嚇。即係其實佢呢啲嘢咧應該19年嘅時候已經講，我哋19年已經講噶啦。你分嚟做乜啫？根本冇意義嘅。大家都係香港人啊！你話哦咁你支持港獨啦，香港人嗱即係咁講，你喺香港住唔係香港人係乜嘢啊？咁你喺香港住嘅，咁有唔同嘅人噶嘛？有中國籍嘅人，有外籍人士噶嘛？香港唔係淨係得中國人噶。你話香港係中國地方係，但係香港唔係淨得中國人，呢個係現實嚟嘅啊！所以你話喂，點解你要講香港人？即係有啲人喺度抽秤我，之前試過噶啦，啲藍營狗蛋數據庫嗰度，你點解唔講中國香港人咁？係啊，我係唔講中國香港人嘅，係人都知噶啦，即係香港呢個地方係中國嘅一部分啊嘛，基本法寫咗噶。係咪先啊？咁我就咁講，香港都叫支持港獨啊！喂，你咁樣唔啱數嘅，你知唔知啊？唔可以咁樣嘅。喂，你咁呢叫屈得就屈，屈得就屈係唔揦掂嘅。我講俾你聽嗱，即係呢度亦都講多少少就係即係法庭嗰個主控官今次真係揦嘢，告呢個立場嗰度，佢話喺卡片嗰度咧就有啲字眼係煽動，咁裏邊咧就係有星星之火呢4隻字。喂，呢個主控官唔掂，即係老老實實，即係我唔係想批評，即係啲法庭裏邊發生嘅嘢，因為我都好少講，但係我一睇到已經知道瀨嘢嚇，即係一睇到星星之火，我就一睇就諗起星火基金啦。喂，咁啊大揦鑊啊，真係，即係你如果咁樣講啊，真係死到不得了啊！即係你知唔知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係乜嘢嚟㗎嚇？原名呢篇來信呢，就係林彪寫俾毛澤東嘅，就叫時局估量同埋紅軍行動問題，就係中國共產黨紅四軍收到中共中央議信之後，毛澤東回覆嘅一封公開信嚟嘅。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啊！無選裏邊都有噶。喂，你係咪大鑊啊？即係我一睇到就哎呀仆街啦！即係你呢個主控官去搞乜 Q 啊？我一睇到星星之火就諗起基金，哎呀今次就死啦！即係一睇到我都覺得哇你賴咗啦，大鑊啊！咁 Nate River 就話杜生個人係衰，唔關黃藍事，咁我就唔知道啊！即係你黃藍其實即係有啲人都頂唔住啊！知道佢話叫人哋唔好講咁樣。你一開始講咗咧，你就要講到底㗎啦。即係好似我哋咁，一開始講咗唔好分咧，咁我哋到而家都係講話唔好分嘅，我哋冇變嘅。即係起碼我肯定係冇變嘅，係咪先？咁啊 Vincent Lam 就話有啲藍店都係食住外國撈生意。其實個問題咧就係咁，你出品唔得咧，你幾愛國都冇用。我講句真話即係你好難食嘅嘢，整啲好難食嘅嘢出嚟，價錢又收得貴嘅，咁其實搞下一定冇人幫襯嘅。其實就咁汪盧咧就話林彪就係反革命集團之後啫，呢件事係知唔知啊？係之後嘅事啫，係嘛？你諗下係咪？即係其實好多人諗起星星之火都係諗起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噶啦，就係時局估量同埋紅軍行動問題，就係毛澤東回覆嘅公開信嚟嘅。裏邊就有講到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出版嘅時候係改咗名嘅，就係叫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我一諗就諗起呢一樣，你又話又諗起星火基金。喂，你今次都好大鑊啊！其實即係喺法庭裏邊發生嘅嘢，本來都唔想評論，但係算下數，真係你真係大鑊咁嗱，即係如果你話有問題，表證唔成立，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而家佢表證係成立嘅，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佢擺喺卡片嗰度，你點可能話即係因為呢個文字入佢罪啊？即係好老實講，好難噶。即係你而家你用呢一個理由去入人哋，就算真係入咗，我話俾你聽，都好啦，大問題，後續嘅問題係好大，因為太牽強，係太牽強，真係太牽強。呢個今次真係牽強到不得了
咁啊，我就係村委書記老豆啦，就係香港先咁中意講政治嘅啫，講唔講外國一般情況咧都唔係咁重要。國內咧都大把反賊有交稅就得咯。外國係貪官都係撲街嚟嘅，亦都有好多人愛國唔愛黨，本身愛國就係基本素養嚟嘅。一日到黑掛住嘴邊有乜意思？佢哋就係要靠呢兩個字去揾食，有一部分人，即係佢哋亦都係佢哋嗰啲顏色生意嘅本質，或者顏色經濟圈嘅本質。另外一邊嘅本質咧就係我要反局。其實就係有一啲咧就係要港獨，串 Q 埋一齊嘅。其實就嗱咁啊，姚柱草菇就話香港而家好多鋪頭已經有人租，有啲裝修緊。其實個環境市面環境係改善緊嘅，其實就係改善緊。咁但係我講嘅嘢真話俾大家聽啦，改善緊嘅時候咧，嗰啲真係冇食力嘅鋪頭好快就會收噶啦。其實即係如果一個正常嘅競爭環境底下咧，即係你標榜。黃藍嗰啲鋪頭咧，一定係死先嘅。其實即係我講事實嘅啫。你標榜自己係黃，當然有一班人唔會幫襯你啦。標榜自己係藍，亦都有人唔會幫襯你。你喺香港個鋪租咁貴咧，你係冇辦法只係做7成或者做3成人嘅生意，係冇可能嘅，真係冇可能㗎。其實係好啦，大鑊。咁啊。汪盧就話其實當年咧防止山火嘅廣告都有用星星火可以燎原，咁梗係有啦。其實所以你話藉口咁，你話唔係藉口，你話論據咁，你用星星之火嚟講咧就死得噶。妹姐有首歌都係嘅，烈焰紅唇裏邊都有星星之火你即係人哋諗起嘅話，咁我老實講，你話人哋即刻會諗起星火基金，其實我都唔係諗起星火基金。所以你用呢一個去做理據，其實而家有啲人已經鬧緊嘅啦。其實即係講真，我覺得鬧就冇必要。不過我睇到都係賴咗嘢，真係賴咗嘢，真係大鑊咁啊，丁丁就話外國戰狼賣日本樓啦咁想賣日本樓，咁有啲人係會咁做。咁啊 ，Johnny Wong 就話件都係用口號嚟抽水嘅做生意用二分化好笨 seven 啫，其實梗係啦。其實係絕對係嘅，呢個係一定係咁 MHK 0030就話文字獄咁嗱，你話如果你真係煽動人，即係咩光時嘅，咁嗰啲你就真係可以講得通嘅。但係有啲好難講得通啊，你知唔知啊？即係你主控嗰邊，你都要諗下點樣講至得㗎，係咪先？即係有啲嘢你講咗出嚟係好笑話嘅，咁其實之後好難打落去嘅。係即係講句老實話，本來唔係想講呢個話題，不過講開又講嘅啫。咁當然啦，即係翻嚟繼續講另外一啲嘢，即係佢哋嗰個藍色經濟圈咁。網友咧就話藍色經濟圈好多嘢執笠，其實咧佢哋講話藍色經濟圈嗰啲，其實就唔係藍色經濟圈嚟嘅。其實嗰啲係普通鋪頭咧都頂唔順就要執笠嘅啫。即係你話海絲餅店嗰啲點解會俾人入稟申請清盤，或者係即係卓越嗰啲點解會俾人入稟申請清盤？嗰啲同即係黃藍係冇關係喎。你唔好以為話即係有啲黃友喺度唱話啲藍色經濟圈收皮，其實呢啲咧就係即係普通經營出咗問題一般都會有嘅。其實市場上長期都會有呢啲嘢，即係經營出咗問題，因為佢譬如做好多內地客生意嘅，好似卓越咁，冇晒內地客幾年頂唔到，咪執咯。仲有就係好似優之良品咁，主要做遊客生意，冇晒遊客，冇生意，執咗，亦都係一樣嘅啫。其實即係講句真話俾大家聽，即係有好多嘢疫情期間頂唔順，就唔係話咩藍色經濟圈失敗。即係當然你再睇翻轉頭，佢哋嗰啲人有冇標榜自己係藍色？梗係冇啦。卓越有鬼標榜自己係藍色咩？梗係冇啦。仲有嗰個海絲餅店有冇自己話自己係藍色經濟圈啊？梗係冇啦。即係你哋啲黃友而家就喺度打飛機就話呢啲鋪頭俾人執好乸開心咁樣，或者好老實講啊，人哋都冇話撐警嘅，其實係啊，人哋啲鋪頭都冇講話撐警嘅，但係支持止暴制亂咧係正常人一般都會做噶啦。即係如果你嗰個地方暴動，有乜理由支持暴動咧？梗係支持止暴制亂噶啦，係嘛？即係呢個係公道嘅問題啊嘛，啱唔啱啊？係咪先？即係有啲人話買日本樓嗰啲，我再提醒下，即係日本樓嗰啲係高危嘅，即係唔好話去投資係唔得嘅。其實呢啲係好瀨嘢嘅事嚟嘅。咁瑤柱草菇就話好食就食，唔好食請都唔去，呢個係真嘅。其實大部分人嘅取態都係一樣。
咁 Kitty Mail 就話旺角間大卓越執咗啦，開咗間 G2000。咁嗱，嗰個情況就係而家啲鋪頭咧會執位嘅，就一定會大執位，租亦都會減嘅。其實就因為而家市場上有個情況就係你上年前年有吉鋪，啲人咧唔會覺得有啲咩問題嘅。真係嘅，上年前年覺得有吉鋪係正常嘅，但係如果你嗰啲業主而家你唔係趕快將自己嘅鋪租出去呢，之後個問題會好嚴重。點解會好嚴重呢？就係人人個鋪頭咧都有生意做緊，係你嗰間係吉鋪嚟嘅啫。咁到時你嗰間就唔係吉鋪嚟嘅，以為你間鋪有啲咩問題租唔出㗎，就永世都租唔出㗎，好乸大鑊㗎。即係而家就係咁啦。嗱咁算啦，講到呢度呢都差唔多。咁傻更更就話啱啱賬戶又被封第二次。咁其實我就提咗大家噶啦，一定係有人投訴嘅，所以你如果俾人投訴到賬戶封咗，自己一定要攞翻。Johnny Wong 就話海獅係俾啲日本麵包店頂死，餅店競爭大咗呢，啲友仔吹就吹。其實出品係一個問題，即係點解你話加多拿做得好？嗱，即係佢係其實喺佐敦同埋油麻地嘅，同埋喺唔記得咗咪做一間旺角。佢哋出品係掂，即係其實講真，你只要出品掂嘅話呢，啲人覺得我買嚟抵食公道嘅個價錢，就會買㗎啦。其實就係Cam Sing Lo 就話卓越係舊老細出事破產，唔係而家卓越出問題。咁嗱，呢個都要講翻清楚先啊，即係。但係就係啲黃友佢唔理嘅，所以我就係話佢哋係亂噏，就係亂噏到不得了，根本就唔理嚇。W 吹吹就話可能咧田少要人哋免租12年，咁又唔會嘅，幾個月咯，免租一段時間咯，一定會。咁拖單車就話太諗嗰間吉鋪都吉咗20年，佢嗰度有業權問題。呢個係另外，即係泰林嗰度係嗱，泰林嗰出邊長期都有個露宿者喺度。泰林嗰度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即係我都要講翻，即係我係以前係成日都會經過嗰度，佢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泰林嗰度咧就同咩式經濟圈都冇關嘅，佢嗰度係同即係業權問題係有關嚇。咪咪聽就話海獅麵包啲品質差咗，咁其實一定會係有嘅。好啦，講到呢度呢就算啦即係差唔多啦，休息一陣，翻嚟呢我哋就再講其他話題，休息一陣。